ball. Good shot. Yay. Wow. 係 OK 好，即係咁要好大力，所以好大力。係0.5我而家。原來咁樣嘅，我好似電車咁一放就唔行啦。佢幾驚我哋跟唔住。車手嚟㗎，放心。使唔使追近啲？唔使咯，唔使太多設備啦。Please drive carefully 啊！ speed limit 10喎。係啊，唔俾太快啊！邊度有講？呢度咯，頭先 speed limit 10，你咁快行到嚟呢度啊？我哋平時咁樣打橫咁樣行過嚟嘅。但係冇車坐真係幾遠，仲要孭晒啲骨。Leo Sir，Leo Sir， 玩嘢。係又叫你嘅。喂 ，speed limit 11，做咩又？喂 ，speed limit 10，係。即係你永遠都追佢唔到喎。追到先奇怪嘅，點解你會追到嘅？係啊，好奇怪。有冇扣分仔嘅呢度？好笑喎你。都冇人有講過有咩規則嘅喎，知唔知？好 funny 嘅，好得意啊！我覺得第一次有得坐呢啲車仔。可以停嘅。使唔使加水？好喎。望下啲景色先。喂，上斜坡嚟嘅喂，會向後跌㗎。點會？你有扶我扶2次喎，壓到咬你。係啊。咁快嘅？個波度。好。去咗邊啊？唔知有冇碌落去？你好似OK 啊，不過係啦，平晒啲多啲時間。Shot，幾好。好少。我去到嗰個山坡啊，唔知有冇碌落樹林啊？唔知啊。誒，你個橙色喺度，呢個咯，橙色咯，係啊，我黃色。咁要攞咩嚟打呢個？唔知喎，真係唔知。哇！你個波咧？咁你快啲上車啦！好緊張。仲緊我喺度橙色，嗱咁你橙色落車，我喺沙坑前少少。咁即係你要去沙灘係咪？係啊，你喺度落車準備打橙色，睇下佢叫邊個打先。你個橙色喺度。掃向下，唔好向上掃，向下掃係啦，向下掃，唔好即係咁樣，你都係咁樣，大家係啦，
對錯咗位。咦？哦，OK OK，好咁好，唔該。嗯，揸短啲啊？OK， 都係咁樣掃，都係咁樣掃。OK。打啲滴打落去，落去沙度。係 OK， 好。係攞翻沙個，攞沙爬翻平嗰啲腳啊。哦，爬翻平，好。後一次過去。係啦，咁咪容易直啲咯。OK。係，你即係拍得唔直，拍少少。太大力啦 ！Back swing is short, front foot long, just like you throw the ball like this. 喂，冷靜啲。係夠㗎啦，夠㗎啦，係啦。好，第一個洞完成，拜拜。好，訪問下處馬先，有咩感受啊？玩完一個洞。好講啊，唔知做咗乜啊？哦 ，OK 嘅，打得順利嘅，係好快啫 ，OK 嘅，要習慣下個節奏咯。自己做咗乜嘅 OK 嘅，係啊，你都打到直同遠嘅，完成到嘅。做緊乜嘅？好快嘅，係幾好玩嘅。我起碼個 driver 一嘢過冇撻 Q 啊！今次雖然歪炮飛咗落樹林，但係都遠嘅。我 feel 到大家都壓力大，因為大家要趕住手。冇啊，佢哋好咩啊？你覺得好輕鬆？係你壓力大啫。嗱，冷靜啲，有紅又到紅色啦！我哋今次。係咯，係咯，真係有嚟啊！OK，冇問題。太用力啦。哇！好靚啊！講啦。係啊。攞咗山。係啦，夠㗎啦，個波會碌㗎嘛。哦，係喎。開頭學咁。係啦，一定要向前。向前。係啦，對住窿先，對住窿先，隻金係啦，掃出去。嗯，好。小心唔好喐。哦，一次過。係。哇！呢個好近喎。邊度啊？就係嗰度啊！哦，咁如果你打得夠直夠遠，係咪就可以好近？一杆添啦。外嗰邊多啲，向外嗰邊係啦多啲，係啦 OK 係啦 OK。好，去咗邊啊？望住邊，喺啲旗左邊，望住啲旗左邊。哦，係喎，哇！黐線又上到嗰度。波 shot，望住 green，喺支旗左邊，望住支旗左邊。去咗邊？係啦望住 green OK。上到嗰度嚟，抌落去，係啦冇錯啦，打落去，唔好抽上嚟。好，對住窿先，直急，對住窿撳下佢。夠。OK，打落去。咁向前掃得㗎。係啦，冇錯，咁向前，你向上咪打唔到個波。急彎 sharp turn。飛咗落街啊！哇！呢個簡直係過山車咁嘅 view 啊！你睇下，勁共，你睇下我哋，共，哇！坐過山車，如果呢個比優會點咧？就真係衝咗落山啦！係啦，唔好揀抽起支棍啊嘛。嗯。 OK， 過咗。哦。放低隻手。
冇落沙嗰度。下仔嚟㗎，夠啦，夠啦，係喎，你犀利。係啦，向下打得夠。係啦。哦，哎呀！你真係咧，快啲搞埋佢，係啊！一係吸波。上係係啦咁樣，但係如果你咁樣咧，就好似會翹住嗰個係啦。我連續2個洞嘅第一桿都，哇，黐線！但係明明尋日先喺屯門好 sorry 咁樣嘅喎，係啊，未穩定咯。頭先第一下都係撻 Q 嘅，即係如果正式嘅話又，哇好近喎！我唔 driver 咯，我就唔知我抽仔定乜鬼喎又。咁點啊？但係呢度唔齋化㗎嘛，過唔到。好，掂啦。哦，過咗龍。哇！哇，好近啊！過咗龍。哦。哎呀，爭啲嚟。係。呢個洞100幾碼，豬巴頭先一下就打咗嚟呢度啦，多咗少少，爭啲一下上 green。依家就用支 S 打返上 green 先。度唔使咁大嘅，你可以拖得高多啲，但係個唔好逼住我哋啦，係啊，三文治嚟嘅，係，小心啊！佢都揮手，搞笑嘅。180係咪應該用 hybrid 啊？定用咩？即係咁已經好大力，所以你唔需要咁大力。呢個層 OK 好。哦，飛尾咗少少。應該冇事。係啊。冇事，接棍掃落去，唔使個身㗎嘛。呢種啊 OK。咁啊要喺度裝哦。唔知喺邊，係咪呢度？係啊，喺呢紮草度停咗喺啲草度。係啊。要落地揾下，我幫你揾下先啦。橫掂我個波係好前嘅。呢度，咦？停正喺呢度啊！
係好彩啫。嗱，咁你喺入邊是但一個位啦。哇！咁近嘅呢個，要用幾多號打？我有冇睇錯？高奇啊！係咯。係啦，跟佢哋遠咪少少速度。啱啦 ，OK。我滾啦。Yes，四提左腳係啦，對攞，四隻力，左一次，四隻力啦。好。上冇咁多就得㗎啦 ，OK。好嘢。收埋。係啦。耶！誒到啦嗱，已經。我第一球太 Q， 第二球用 hybrid 咧就打個正嘅，飛得遠。依家就嚟咗呢度啦。係落咗個樹林度。嗱，我哋以前就喺度咁樣練呢啲啦。初班嗰陣咧，係啊，我哋今日竟然做咗揸車嗰個，你睇下。咦，阿 Daniel Sir 喺度㗎。呢個戴眼鏡呢個咯。跟住又話我有睇呢啲片啊。哦，翻嚟啦，完成。係啊。仲未 subscribe 嘅朋友仔，記得 subscribe、like 同 share， 撳埋隔離個鐘仔，下一次出新片你就一定唔會錯過㗎喇。拜拜。